我哋而家超市採購中，我以為你要帶我去食沐浴露。係咪啊？誒，嗰邊啊，嗰邊咧？耶！呢個咧，今日咧，我同黑人交換禮物咧，呢個咧係我俾佢嘅禮物啊。點啊Oh my god！我好 surprise 啊我起咗元芳啊，夠誠意啦。 ！Oh my god！哎呀，我覺得自己愧對於你啊！慘啦，今鋪真係慘啦，今鋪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坐低咗啦。點啊？你對於呢個環境？我覺得做人應該奢求咁多嘢咯，即係有陣時我哋要自足啲。我哋有個咁好嘅位，係咪又冇乜人？幾好啊呢個！我哋係兩邊同時進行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嘢啦。依家個 vlog 咧就由我主宰啦。OK， 我係今日嘅主持人。我哋今日咧嘅野餐咧有壽司啦，壽司啦，有曲奇餅啦，仲有我嘅椰飲啦，係幾有聖誕嘅感覺。呢位小姐有自己嘅 vlog， 唔主持人哋嘅 vlog。唔係，我而家要參與一下先，咁陣間就到我啦。所以大家睇完呢個咧就睇我嘅，睇完我嗰個咧就睇佢嘅。講得好，講得好好。啊，應該會見到一份先嘅。呢個係咪？入面係咪開得嗰啲鎖匙？香膏嚟嘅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，睇方頭先。佢有好多隻色咯，但我覺得銀色一定係最啱你嘅，所以我就買銀色。如果我自己買，我都係會買。有啲 BB 粉嘅味咯。BB 粉玫瑰味嚟嘅人哋，你做乜嘢啊你？我係覺得話咧，如果你有時咧失驚無神唔記得噴香水出街嘅話，你掛喺個袋直接急救呢個。仲有一個，我見到啦。我全部都係可以掛喺個袋度，咁我就可以去邊度掛住 Erica。佢係咩嚟㗎 ？BB 造型嚟㗎。BB 咯。係啊 ，BB 造型嚟嘅。好似我咁 BB。我攞咗嚿細嘅先，都估係咩嚟嘅？我想講呢個唇，呢個係又係新出㗎呢個。但我想講咧，呢個我係特登揀㗎，因為我諗緊你要咩色，即係我就記得你同我講你係一個好 cool tone 嘅人，係啊即係我就特登揀咗支最 cool tone 嘅顏色俾你咯。係咪你中意嘅顏色啊？我想講咧，我突然間，你聽你冇攞出嚟，我突然間覺得我買嘅嘢同你買嘅嘢好似咯。呢一個嘅話，咁即係又係香水嗰啲。唔係香水，唔係香水，咁呢一似啊？都係香味嘅嘢咯。呢個好得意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我最開波係諗住買呢嚿嘢俾你。哇！我哋真係撞咗。跟住我唔係同你講，我驚你會唔用，係因為我其實我唔知會唔會用 hand cream 咯。哦。因為我最後冇買到呢嚿嘢咯。就覺得佢好得意咯。好 Q 啊！我起勢聞嘅，我都聞唔出係咩味。我都唔知出嚟就會試完嘅話俾你哋試啊！陣間見啦，我哋要傾秘密啦，拜拜。好靚啊個天！好似我咁。係你最靚，你最靚，你最靚。耶！合照啦啫。天咗啊！哦 ，help！好靚啊呢度，但係咧就多人多到。你睇呢位小姐點影相？呢位小姐係。咁我影唔到啲人咯。佢嘅視覺就攞到咁咯。我影俾你睇啊！落咗嚟嘅視覺就係咁啦。哇！呢邊好行啊，呢邊好高。跟住嗰位小姐唔敢落嚟啊！耶！我哋走咯。Hello！呢個小姐喺我頭先未 roll 機嗰陣已經 hello 咗10幾次咯。我 hello 大師，又有 check check。
你唔係新一代 rapper。係啊，幫我改翻個名，大家幫我諗下個 rap name 啊，唔該。Thank you。我想講咧，頭先咧見到間 shop 咧係咁樣嘅，但係應該唔知見唔見到個名咧，佢叫做852852，香港852。 100咩？150個零 call 啊，係嘛？有冇聽過？冇，係咪150個零啊？完全冇聽過。嗰個鄭嘉穎嗰個廣告台詞咩？150個零 call，係咁樣講。雖說我哋爭2年，但係點解你講嘅嘢我聽唔明嘅？嘢嚟嘅喎，唔得，我一定揾俾你睇啊！而家咧 Helen 話咧，我唔使揾條片，佢要佢嚟復刻一下呢段廣告，嚟交俾佢。 150個零 call，好似啊！快啲留言同佢講話真係有幾咁似啊！兩個一齊告我，唔好啊！手下留情啊！算啦，我哋就咁完啦，今日，拜拜。記得睇我條片啊！係啊，記得去 Helen 嘅 channel 度睇佢今日拍，佢拍得多啲咯，我拍得少啲咯。但我懷疑我剪10世都未剪完啊，因為有強迫症。一陣我出完條片咧，可能過咗10年，佢條片都仲未出咯。唉，咁大家就快啲去炸佢 IG 啦。冇啊，我將個 IG 變咗個 private 啦，大家都揾唔到我。咁我今日就會用呢一支，我而家未搽嘅，不過跟住我而家就要先換咗呢一個上去我個袋先。我哋而家到咗太古廣場，勁靚咯呢個。我哋而家去食嘢先。呢個裝飾 so cute。我哋而家坐低咗啦，我哋係食呢個米線陣。咁我哋而家坐低就交換禮物。嚟啦！其實我買咗啲咩就已經嘅紙袋一睇就知咩嚟嘅，你應該知咩牌子嘅，你應該。冇袋啊！我嗰個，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喎最近呢一樣嘢。冇啊！我冇佢哋啲嘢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呢個，哇！我哋揀嗰啲嘢差唔多。多謝。好啦，佢到我啦。我見到個側面係咁樣嘅。你中唔中意？Oh my god！你有冇見過？我有見過啊！超中意嘅一個，超中意呢個牌子咯。佢係我唔會點，我冇乜呢種色嘅眼影，因為我係用嗰啲超級無敵酷通嘅嗰啲咧。佢呢個比較偏 warm 通咯。我同媽咪講話，我個 friend 係中意 pink 啲，跟住佢話送咁樣好多送啲唔同啲嘅嘢，你會唔會用？我會啊，點解唔會用啊？呢個係 Carla 嘅，呢個係我嘅。嗱，呢個個殼啦，咁跟住咧呢啲就係我揀俾佢嘅啦。佢砌好咗啦。哇！差啲 P 差啲 P 差啲 P。突然間發現有隻狗仔嘅，我哋上咗嚟啦！呢個位仲靚咯，原來呢個位真係可以見晒成棵聖誕樹。嗰邊仲有個聖誕花圈，超多燈飾，勁靚咯呢度，好多禮物盒喺呢邊。呢度真係無敵靚。咁我哋而家行多陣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坐翻巴士翻去啦，如果唔係一陣冇車翻屋企。我哋而家走咯，等緊巴士，巴士未到。我哋咧啱啱咧，因為2個暈車浪，跟住咧係顧住喺度瞓咧，我哋 miss 咗我哋要落車個站，然之後我哋過咗一個站，然之後而家唔知去咗邊咯。我哋見到希望嘅曙光，前面就係我哋嘅商場啦。睇下我哋呢2位人類有幾咁嘅癲，宵夜。我哋喺度食宵夜咯，竟然。我食薯條同埋 milkshake，佢食 burger。
食嘢先，食完就真係翻去啦。咁條 vlog 今次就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